各位觀眾，我就買咗呢個嘅就係 Minecraft The Ultimate Inventions Collection 啦。咁咧裡面有3本書，一個 poster， 一個門柄同埋一個 model。咁我哋即刻嚟拆開下睇下咯喎。咁咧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度咧係需要咁樣slide down 嘅。好快啊！好啦，我哋終於拆開啦，將嗰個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打開。好，首先咧就係呢個 poster 啊。咁樣呢個 poster 嘅話咧，哇，感覺好靚喎！哇，好靚喎！啊！同埋呢本書啦，係啦，同埋呢個 Redstone Things， 係啦，然後咧就係 Epic Inventions，同埋而家呢個 model 需要接咁嘅，係咯，bruh，佢需要接咁嘅，真係啊，咁咧下次做影片就試一接俾大家睇咯喎。哇 ，Flying 豬！咁咧我哋揭去後面睇下咯喎，哇哦！太空狗。咁咧佢呢個飛船嘅話咧都幾逼真啊。係啦。哇，一個 planet 喎。咁呢節 shorts 到此完結，拜。女仔先會用嘅門柄，男仔先會用嘅門柄。